我係 Edmond，我係嚟自 Meet the Next 嘅。我哋其中一個產品就叫泰加奶。咁我自己係一個3歲小朋友嘅爹哋啦，我自己都係一個創科公司嘅初創公司嘅一個老闆啦。我自己又係一個嘅社會創業家啦，我又係一個社會企業嘅一啲嘅 mentor，都會去下唔同嘅大學嗰度去講下創業嘅一啲嘅課程。所以我公司嘅一個願景呢，同我自己嘅初心都一樣，希望做到一個飲食習慣轉變，抗衡氣候嘅變化，用好多唔同嘅食物科技落地，做好多唔同嘅又好味、又健康、有營養同埋可持續共用嘅一啲嘅產品出嚟。例如我哋個第一個產品啦，泰加奶啦，咁入邊就係用咗一個可持續嘅原材料叫苦堅果，咁佢係唔單止一個超級食物啦，仲喺一個嘅沙漠嗰度種植，可以令到個沙漠化嘅問題可以緩解得到之餘，仲可以令到當地嘅農民嘅收入可以提升，振興鄉村。喺呢個 CYE 嘅世界大賽呢，最初我都係諗住係展示一下我哋香港科研嘅實力啦，我哋嗰個理念啦，同埋就係想俾多啲人去認識我哋嘅品牌，點去走去世界嘅。因為 JCI 係一個國際性嘅組織啦，而 CYE 呢，無論係喺 ASPEC 喺一個嘅亞太區嘅大會，或者喺個 WorldCon 喺一個世界嘅大會裏邊，我哋可以接觸到更加多唔同喺國際性層面嘅一啲嘅同頻、一啲嘅相同理念嘅一啲嘅企業家。咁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唔單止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經驗嘅交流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將我哋嘅產品俾到更加多人去認識，將我哋香港嘅一個嘅科研，將我哋嗰個嘅理念喺世界嘅舞台裏邊可以發光發熱嘅。咁我有4部曲咧，可以分享俾大家去講下我自己今次參加 CYE 之後咧嘅一個 tips 嘅。第一就係你有啲乜嘢嘅problem 啦，你面對得到啦，你見到社會上邊有啲咩問題，有咩議題，你係好想用你嘅一個嘅知識去解決嘅。呢個就係 problem A 啦。B 咧就係你嘅 solution， 咁你有啲乜嘢嘅解決方案？科技可以係你解決方案，或者創新嘅 business model 一個模式可以係你嘅解決方案。講完 problem solution 之後 ，C 就係你嘅 impact， 你究竟就係可以除咗解決問題之外，仲可以為呢個社會創造咗有啲乜嘢嘅影響力。而最後你一定要話俾人聽點解得你係做得到，所以你一定要有個 team，why you why now。點解你而家一定要去做，令到每一個人可以透過你個 pitching 裏邊，可以去跟隨你嘅步伐，去同你一齊去改變世界，影響呢個世界。